地存在中華民族，講述華夏精彩。嶺南好介紹，唔少飲珠江水，唔少睇粵語，唔少聽古，仲有營造主持人號自由身。南方百幾天，更多聲音雙韻，越聽越樂，盡在南國紅酒。講古之後，古今多選，盡在笑傲。廣東人人嘅地方就有我嘅聲音。中國國際廣播電台粵語國際，香港傳播，廣府新城，粵語國際喺你身邊。